時感唔自己人生，又係你定係你係另外一個人啊？我係另外嘅，我係 Linda。哦，你好啊，你好啊，你好，你係咩狀況啊，姐姐仔？我而家準備同我老公結婚，我係二婚嚟嘅，我哋已經領咗證噶啦，但係咧喺一齊4個幾月，而家佢又差唔多要擺酒，8月份，但係佢又而家要同我離開分手。點解咧？我就都係以前嘅問題，佢好介意咯。我唔知你發信，唔知係咪發信息嗰個係邊個嚟啊？睇下係咪你啊？係咩事啊？係點解介意啊？我同我老公認識之前咧，我都拍咗幾多次拖咁樣，但係咧，即係開始咧，我係同老公嘅朋友單身嗰陣咧拍咗半年，但係咧對方咧就係屋企家婆咧唔好相處，然後咧問題好多，所以覺得唔適合咧就分開咗。你同你以前嘅男朋友拍你同你老公嘅朋友拍咗拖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係，即係以前未識我老公之前咧，第一任咧結婚對象咧係我老公嘅朋友嚟嘅，但係拍拖半年之後咧，結婚半年之後覺得唔係咁適合。你講乜嘢啊？即係我第一個結婚對象咧係我老公嘅朋友嚟嘅，但係咧我哋半年之後覺得生活唔係咁適合咧，就分開咗，離咗婚。後尾咧，即係你而家第二段婚姻。係。哦。咁第一段婚姻結束之後咧，我後面都拍拖咗2次，之後咧就同我老公嘅朋友嘅表弟識咗3個月，但係咧佢細佬哥比較細氣啲，覺得唔係好適合，咁咪又分開咗。我好糊塗啊！我唔知你講乜鬼啊，阿姐姐，你而家係2婚，然之後咧你又同邊個又同咩老公個表弟啊？可能圈子比較少。介紹嚟介紹去咧，最後我先至知，原來我之前拍拖嗰啲朋友、啲男朋友咧，同多多少少都識我老公。你一個個講啊，由你男朋友開始講啊。就我第一任咧就識咗半年，然後結咗婚，半年覺得唔適合就分開咗。後尾咧同我老公嘅朋友嘅表弟咧，又拍咗3個月，當時咧又係覺得性格唔適合，分開咗。有冇發生關係？有係咪？但係嗰陣我係單身噶嘛，我嗰陣同佢表弟喺一齊嗰陣都係單身噶。然後咧後尾覺得年紀嗰邊表弟細個啲，性格唔係咁適合，分開咗。然後咧，我老公嘅朋友又追我，當時咧喺一齊1個月，我又覺得唔係咁適合。佢咧喺期間咧又提出咗話呢個米粉你聽唔明嘅，你連上嚟啊！佢又提出發照片，然後咧有啲我沖涼嘅、瞓覺嘅照片。你嗰個係你第幾個啊？第3個。咁你第2個咧？即係你有個係表弟啦。你第2個係表弟。然後第3個咧係我老公嘅朋友。但係咧，即係你同你老公嘅表弟分咗手咧，你仲同你老公嘅朋友再拍拖？咁我都唔知，嗰陣我仲未識我老公噶嘛，我點知佢係識得我老公嘅咧？後期我先至識得我老公嘅啫嘛。我就嚟死咯！我同你講，我都覺得好心碎啊，因為我老公又係我朋友介紹嘅，點知我朋友識得咁多人，兜兜轉轉，全部都喺一個圈子裏面，